呢個出打斜，幾驚係。跟住啲車。我有打得，所有junction都要N 波同埋拉手掣嘅。N boy。N 波拉手掣啊，仲有呢啲 T junction 都要。停看停啊嘛。呢點解佢轉嗰邊？係嘛？停看停，但我冇拉手掣。你嘅手掣係咁。有煙出嘅呢個煙出咁犀利。左定右？左。冇傾嘅一定係左。而家我左。跟住你要記得 cut 翻去一條線交條線睇。右。係啊，好唔快啦！考車佢揸快啊！咩啊？而家30幾嘅啫喎。跟住咧。跟住前面影線嗰度。前面有個junction嘅，再前嗰度有個右，喺嗰度等，跟住轉入去。轉右，即係呢個轉右。呢個位啊！呢個位要轉右。係，你喺嗰度等咯。呢位等咯。得。轉完右再轉右。即係入去要入去嘅。入咗去，跟住再轉右，轉右再轉右。OK， 入去就。等咯，好多車。最嘥時間就係呢啲位咯，跟住全個考試嘅路線。OK， 都密密麻麻嘅。我都順便自己温習一次。其實佢話應該最 like 其他考試，因為其他真係太耐。我覺得佢今日先第一次同我揸個 B， 揸一次都要半個鐘，因為等喺啲junction等好耐。因為呢個都等好耐啦。係啊，一定係。即係呢個已經等好耐，即係嗰啲有啲兩邊都好多車，有一個係兩邊好多車嘅junction，真係。仲要唔止一架，我前面嗰個等5分鐘，我等5分鐘已經10分鐘。哇！頂呢架踩得咁快，本來呢個位有機會，係本來呢個位有機會過。呢度再入。係啊。你已經 cut 咗條錯嘅線，你應該喺左邊入去嘅話，左上右落啊嘛兩條線。咦？呢度有？呢度兩條線嚟㗎，所以你已經錯咗，但係呢度就單程嘅，呢個位就單程嘅。但係咪應該開電？你有呢個喎，其實我影低咗㗎啦，就係繼續去。跟住開啊嘛。係啊，跟住呢個junction轉咗。呢個junction轉咗，攞條線。佢就叫你望住嘅黑色車就停緊嗰個位咯，即係佢大概嗰個位。你可以前少少等。知道。呢度得一邊就快啦。頭先係有一個junction即係左邊嘅左邊。係啦，跟住你轉落去左邊，轉左邊。轉左，轉落去。中線。係你加條線出去，中線落嗰個落隧道。係啦。好彩我自己睇過地圖啫，如果唔做。呢度對我嚟講好難，就係落條忽然間，呢度要慢條線嗰條嘢，係佢會叫我哋慢啲嘅啦。跟住呢個位上去咧，因為 AS 真係好差唔多踩到地板油都去唔到嘅，其實係。呢個完全係輕鬆。你呢架車梗係輕鬆啦，你只要上啊嘛，你一 cut 一條線去。而家啊嘛，而家。當然而家先啦。嗰條線去中線。跟住直去。轉到咁。唔係即跟線。跟線。呢度過唔到咩？跟住你又 cut 一條去左線。再 cut 條左線。再 cut 條左線。入去嘅喎會。唔係入去前邊燈位轉咗嘅。燈位轉咗。係燈位轉咗。呢個停車場嚟嘅，頭先我都有入去。我頭先以為轉早咗有一次練，就戇交嘅。咁呢度你 cut 翻一條出嚟。cut 去中間。中間係。如果唔係你唔係慢啲要係。後邊有電單車啊嘛。直去係咪？直去。
我就入咗去入邊。係啊。跟住你 cut 兩條線出去。cut 兩條線出去。呢個真係好 depends on 嗰日嘅交通情況。我第一個圈係好順利嘅，冇車。第二個圈係有啲難，因為係一堆電單車同埋一堆私家車。咁師傅就話：你可以落，你就收慢啲，係落咗條線先，係可以好長嘅時間俾你解決。你真係都 cut 唔到，你咪收慢啲，等咯。係啊。呢啲搏就叫我減慢咯。係啦。我其實已經減到40啦。唔得啊，40都唔夠，係啊，前面仲有一個，係啊，40都唔夠。係啊。咁我考完啦。但係呢條已經完啦，翻返去。即係我哋要落去嗰度兜多。你可以入翻去，以完成一個考試嘅賽道。我費事喺入邊掉頭咯，麻煩。唔使掉頭啊，應該好順咁就。我話呢度轉翻入去，喺入邊好難掉頭。因為出翻嚟。係你唔入去咯，呢條主要係呢度好似去到你另一條路線係呢度向前行1公里度，跟住有個迴旋處翻轉頭出嚟㗎。咁咪去埋呢邊啦，係咪？呢個係咩 B 路線？頭先嗰個係 C 路線啊。係 C 路線啊，係。最緊要係轉咗來之後要落到個隧道啫。如果你落唔到個隧道，就會去咗高速㗎啦。會上咗去個高速嘅入口。跟住佢先呢度。佢應該會翻去。係啊，但係我要呢條線啊嘛，佢用咗我呢條線。你咪想跟住翻去？你都可以跟住翻去。我唔使跟翻去，但係佢用咗。